各位觀眾大家好，正盤清完，今日同馮 Sir 傾一傾而家即係吹得好勁嘅香港政圈嘅事。咁馮 Sir 話唔好放喺立法會議員嗰度，要放喺特首嗰度、行政長官嗰度。咁啊當然啦，行政長官當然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位置，而且咧主導住香港嘅。咁點解咁樣講咧？今日就聽馮 Sir 咧去同大家咧分析下。嗱，呢個好深度分析㗎嚇。聽講咧呢件事咧就非常之嚴峻啦。咁啊，大家留意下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節目開始嘅時候，請大家訂閱萬里鳳同埋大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感謝大家支持啊！馮 Sir 點睇啊？嗱，首先第一咧，我自己收到個風聲咧，今次嘅呢個政圈地震咧，就同呢個星島前排賣一樣，就係特區政府有好大嘅影響力對啲議員嘅評價。咁但係好明顯咧，呢個咁嘅係一盤棋嚟嘅，係一個全盤一盤棋，就係好明顯中央咧就覺得都應該係咁樣做，貫徹行政主導。讓呢個立法會我背後呢個立法會咁樣咧係同呢一個即係好似英國嘅玩法咁咯，即係你控制到個議會就咗行政機關。不過而家咧就係行政機關同個立法機關咧就會有比較多嘅配合，所以變咗咧好大程度上就會係呢一個中環話事或者金鐘話事，呢個唔奇嘅。但係更重要咧就係你話完事之後咧，其實有兩個影響係要留意翻嘅。第一，你話完事之後咧，嗱而家話即係我哋節目出街嗰日咧，就會有呢一個呢一個有個簡介會啦。咁大家就會金睛火眼及住邊啲人被邀請去簡介會啦。話唔定到時大衛 Sir 咧去咗啦，係嘛？咁但係咧，我反而想講嘅就係，好啦，你金鐘話咗事，中環話咗事，咁即係2026因為2025先選啊嘛，2026 1月1號上任啊嘛，未來嗰一年你真係應該暢通無阻噶啦，應該全部都係你好有默契嘅自己有啦。咁你做到咩出嚟？唔好忘記喎，到2027年年初就跑馬仔噶咯喎，係嘛？咁無論邊個做都好，嗱我啱咧，因為你知啦，我係做緊啲台歷嘅，所以各位觀眾咧，你即係多啲同阿大衛 Sir 同我互動咧，我要俾啲台歷俾你哋啊。咁咧，我睇翻原來2027年咧嘅3月底咧，嗰個係3月28號嚟嘅，星期日嚟嘅。咁通常就係3月最後一個禮拜日選舉嘅。咁所以我估計咧，2027年328咧，我哋應該就有新一屆特首。嗱，記住係新一屆，唔係新一位，可能係連任嘅，係嘛？即係我唔會呢個咁快就倒下家超 Sir 米嘅。即係我只係覺得，假如佢有心有力啊，係嘛？可能係佢連任，唔奇嘅。呢個第一點。咁咧就即係，但係咧就好關鍵就睇你2026呢一年，無論邊個想染指特首大衛嘅呢一個位嘅人唔係大衛個位唔係大衛上嘅大衛嘅人咧，就2026加唔到功課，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而家政圈傳得咁勁70就要退休。咁我睇翻咧，家超 Sir 到時啱70歲喎。佢1957年出世嘅喎，咁點計數咧？好啦，今日大家知道啦，我哋呢兩日睇到有位阿太好唔開心啦。咁假如到時家超 Sir 話，我70歲，不過我照去選，仲要好似上一屆咁得我一個候選人啫。你估政圈會唔會有聲音咧？喂，點解2年前就70歲或者60零歲，好似狄志遠嗰啲都要停啦？你70歲擲正嗰條街，你都要你反而繼續選啊？原來行政長官就例外，咁香港會有意見嘅喎。你話你去到我哋中央一級，咁梗係另外一回事啦。第一，香港人參與唔到嗰啲遊戲；第二，佢哋有即係中央有中央自己嘅規律，我哋無從去置喙啊。但係香港唔係啊嘛，香港自己定咗個規律啊嘛。就係話70就幾乎一刀切啊嘛，或者逼近70都切啊嘛。咁到2027年
初咧，以上次嘅選舉係2022年年初開始有異動噶嘛，佢選舉係3月，咁即係1月底2月初就開始異動啦，跟住就 campaign 咗1個月到，咁就投票啦。2個月，因為你2月開始 campaign 咧，咁你到3月底咪大概2個月咯。好啦，咁到時你擲正70歲喎，雖然佢唔係滿70歲，但係佢真係1957年出世喎，咁點計數咧？所以我覺得咧，咁除非就話，唔係，我有個好好嘅公職，係嘛？譬如話你搞掂北都啦，又或者你話，我同台灣好 friend 嘅，到時台灣係要翻嚟啦，我哋幫到手，或者我個人都幫到手，咁啊唔同喎，咁冇得 A 啦，係嘛？反而同台灣 friend 好似大衛 Sir 你多啲喎，你喺台灣讀過書喎，係嘛？跟住同佢台灣可能你更加有幫到手喎，係嘛？所以嗱，我提出呢啲分析，唔知大家覺得有冇意思啊？我其實咧睇到而家特首選舉咧，我真係唔知道佢點樣玩。老實講啊，李家超係70歲，咁咧呢個時間段咧可能會對李家超嘅選情咧有所影響嘅，因為大家知道，即係對於李家超嚟講，70歲係一個關口嚟嘅。佢係咪想繼續連任咧？睇而家個勢，似乎仲未有人出嚟，係嘛？呢個情況係即係比較嚴峻少少嘅。咁係咪得佢一個選擇咧？咁啊，到時先知啦。咁同埋我哋今次咧就見到個立法會選舉，其實真係話區區有競爭嘅。咁啊，避免嚟講啦嚇，接旨嘅人，咁就希望佢哋咧就炒熱個選舉。咁究竟得唔得咧？我就唔知啦。但係我哋咧可以觀察到一件好重要嘅事咧，就係今次嘅立法會選舉咧，將會係特首嘅前哨戰，係咪啊，馮 Sir？係嘛？呢個前哨戰係好重要噶，係交俾你。係啊，嗱，我仲要講一樣嘢喎。大家而家都話睇唔到係咩人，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喎，阿家超 Sir 係點樣上位嘅？突然間佢係由局係長，然後去咗做司係長，跟住上位咁。嗱，佢19年有咩功績？咁我哋唔爭論啦。當年佢唔容易啊，但係佢係先做咗司長，等於係一個太子位接班位，咁先至做局長噶嘛。咁而家嘅司長係邊個？仲有啊，而陳國基。家嘅司長，而家嘅嗯，司長幾年出世嘅？一誒九我俾咗你嘅，你睇下，係冇錯啱，你睇下，1959年嗯，係啦。4月5號生日，嗯咁即係係話到2年之後嘅3月或者 campaign 或者投票號咧，佢都係講緊60幾啫喎，係嘛？係冇錯未到70個喎，未冇錯，擲正出實68。喎，咁即係理論上佢仲有資格過阿家超 Sir 喎，同埋佢係坐緊嗰個太子位喎，睇緊嗰個即係後備位喎，而家超 Sir 都係咁上嘅喎。仲有一點好重要喎，大家記唔記得啊？政圈嗰陣時傳係點講傳？點樣傳㗎？傳喺 KK Sir 係做半屆㗎嘛，嗯但係冇停到喎，而家就係做足4年5年咯喎，所以會係點咧？嗱，假如出年個司長位有人轉，咁即係話咧，唔係家超 Sir，唔係 KK Sir。因為咁樣轉咧，即係擺到明咧，就係等佢坐喺個 driver seat 側邊做嘢。我唔估邊個啊，我純粹係客觀嘅。對我嚟講，KK Sir 做好，家超 Sir 做好，都同我無關嘅，係嘛？佢哋唔會真係揾我做嘢嘅，係嘛？我最想幫手做啲 media 嘅嘢都做唔到，唔緊要，呢個我就繼續做我嘅評論員。所以我唔係因為有咩即係個人因素啊、個人利益嘅，我純粹係客觀分析俾大家聽。好啦，一個就70歲，咁你今年而家2025年10月就將70呢一個所謂嘅界線吹到咁大，1年半之後點算咧？呢個第一，所以2026咧一定要有公職，所以點解心急如焚對北部都會區係嘛？呢個合理啊，都話咯，假如你2026幫手揀唔到台灣。哇！台灣國民黨願意即刻統一，民進黨即刻坐飛機走，係因為你家超 Sir 搞掂嘅，咁唔使諗啦，一定係你，係嘛？呢個功在國家，功在歷史。咁但係佢好似冇喺台灣讀過書喎，佢連台灣人脈都冇喎。你大衛 Sir 可能仲幫到手喎，所以
國家來來去就幾件事嘅啫，即係除咗佢內部喺境內做嘅嘢之外，稍為外邊啲嘅，即係我哋都算境外啦嚇。香港就係金融中心係嘛，同外部嘅聯繫，跟住更加外邊啲嘅台灣問題其實係中美問題，因為美國佬喺後邊搞咗共啫，如果咪早就搞掂咗啦。國家最心頭大呢兩件事。其他嗰啲唔好計啦，即係譬如話人哋會唔會打我哋啊？會唔會有核戰啊？我哋經濟會唔會唔好啊？會唔會俾人搞顏色革命啊？嗰啲另外啲問題，因為嗰啲咧某程度上係算喺境內嘅因素容易控制啲，稍為境外嘅心頭兩件大事呢兩件事，唔好計俄羅斯嗰啲《三國演義》嗰另外一回事啊。嗰啲香港一定掂唔到嘅，香港稍為掂到嘅一定係自己香港嘢，再稍為多少少嘅就係台灣嘢。如果你冇呢啲功績，你2026你點樣去到2027嘅時候，總冇能話原來我身份證報錯咗啊！我1965年出世嘅啫，咁唔係咁喎，係嘛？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咁就咁阿 KK Sir 有冇興趣做落去咧？或者更上層樓咧？佢由半屆就做足一屆，咁會唔會由一屆又想上去咧？不過咁啊有一個問題啦，咩問題咧？就係兩位都係紀律部隊出身。而我哋喺19年之後，2022開始咧，係一個過渡時期咧，我哋需要有紀律部隊鎮住，亦都可以話對紀律部隊嘅一個肯定。佢哋19年捱得咁慘，但係而家咧形勢變咗啦，成個政治任務係變咗嚟咩啊？就係香港要增加到外部嘅聯繫，香港要做到國家想做嘅金融中心、貿易中心，係嘛？以至到航運中心，咁你做唔做到咧？咁而科技興國、科技興港係必定要做噶啦。咁你又做唔做到咧？係嘛？我發覺你留唔留意到今次喺立法會裏邊有一啲30零歲啊、40歲啊，可能個表現唔係好理想。譬如有位教授級人馬姓周嘅，咁可能某方面覺得佢表現唔理想啦。亦都坦白講，佢真係即係冇乜好突出嘅嘢出到嚟。按道理佢本嚟研究大灣區做得好好噶嘛，咁可能佢都要黯然話：算啦，我都係專心做我嘅學術啊咁樣喎。咁到家超 Sir 嘅時候，咪今日假如真係有1/3人，有30個人係不知某啲原因要離開立法會，要棄選，到1年半之後，佢哋唔會對新嗰個特首，無論邊個都好有意見咩？一定就用年齡啦、公職啦嚟去講你啦。年齡就最硬指標，公職都仲有得拗，但係公職除非你真係北部都會區好快發展做得好好啫喎。如果唔係真係問題喎。嗱，我就有呢個分析啊。其實而家成個情況咧，我哋要睇翻。咁啊，我哋見到68歲嘅班長廖長江咧，其實都棄選啦。咁啊，累計有4名嘅行政會議成員啦。咁啊，見到越嚟越多人唔單止係七字頭，甚至咧係一啲咧我哋傳統都好熟悉嘅政治人物咧，都開始咧喺度即係退落嚟啦。咁退落嚟係咪用七字頭作為一個選擇咧？如果唔係，咁又即係點樣咧？因為而家話好多七字頭啊嘛，包括我哋見到葉劉，即係好唔開心，你唔好煩住我係嘛？OK，你唔好阻住我。我仲開會唔好騷擾我咁。係啊，冇錯啦。咁其實咧，對於而家嘅高齡議員咧，係咪真係相繼退選咧？咁我哋都睇到唔止嘅，有啲後生嘅真係都退選，退選就係做唔到。咁啊，張欣宇就有咪家庭理由啦，就話喂，我要退選啦。咁啊，見到梁君彥、馬逢國、張宇人、陳健波、狄志遠、黃英豪、張欣宇、林健鋒、林素蔚、易志明、盧偉國、周文港同埋廖長江，咁咧佢哋就而家咧就決定咗唔再選啦。咁啊，會唔會仲有更多人咧？似乎仲會有更加多人。呢一個洗牌嘅效應咧，係非常之犀利嘅。我自己覺得，就係傳統嘅建制派咧，開始咧有一班人去退落嚟，俾新一代可以上翻嚟。但係上翻嚟之後，行政會議會唔會重新再去洗個牌咧？嗱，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喎，係嘛？佢會唔會淨係擔任行政會議嘅成員咧？如果呢一個真係嘅話，咁佢哋嘅職責咧就完全唔同啦。因為我哋嗰陣時有同大家講過，喂，你作為一個黨主席，係咪？你又係立法會裡面嘅議員，你又係一個黨嘅主席，你更加係行政會議嘅召集人或者行政會議嘅成員。咁其實咧，
就唔係好啱數嘅。你啲權力好似好大下，咁今次係唔係真係咧？為咗呢件事而作出一個新嘅調整咧，令到啲即係情況啊，會比較好轉啊，唔係集中就晒某小部分人。因為馮 Sir 都講過啦，係嘛？亦有好多人就做緊讀懂嘅都係嘛，所以就呼籲佢哋即係專注去做翻自己啲嘢。咁呢個當然我認同嘅，因為如果你又要做獨立董事咧，呢個咧就好大問題啦。而且最近睇一篇文章咧，就話政治唔係請客食飯啊，呢一個好重要啊，呢個係講得非常之正確嘅。因為咧而家8年嘅大變局，你做好似以前咁樣咧，香港唔使玩噶啦，因為一路都有老化緊。而家似乎有一勢咧，就係話我哋唔可以俾香港未老先衰，係咪啊？馮 Sir，加時間俾你。嗱，仲有我想講咧，頭先你講得好好嘅，即係第一，我就相信咧，立法會議員咧就唔係請客吃飯，立法會議員咧亦都唔係讓你去做非執董。我呼籲咧，有關方面咧應該嚴格要求。譬如你話喂，我本來就係一間上市公司嘅董事，然後咧我哋選舉贏咗，咁唔同。但係咧，假如你只係可能係非呢個商界，然後咧你就坐咗入去立法會之後咧，人哋就向你伸出橄欖枝咧，我就覺得咁樣同資本嘅捆綁唔係一件好事，係嘛？即係當然你都話咯，你本來係嗰份工，譬如我認識有啲選委會嘅議員，佢本來係中銀嘅，咁你冇理由要佢辭中銀啦，咁呢個合理係。咁佢叫佢選到咩？咁就另外一回事啊嘛。但係之後嘅事係嘛？當然今次比較特別啦，啲人會火眼金睛咁睇住星期四嗰日會有啲咩人啦。咁大家係嗰啲人而家嗱嗱聲接受到呢一個非執董嘅位置，咁我哋冇得好講啊，因為你選舉前已經攞咗啊嘛。但係選舉後先攞咧，嗰種利益上嘅糾纏不清咧，唔係咁好嘅。呢個第一。第二咧，頭先你提到有啲朋友，有啲我哋啲尊敬嘅前輩，可能係班長級啊，但係佢可能係人大代表啊、政協咁，佢哋都棄選，會唔會係中央開始喺香港玩緊一個新嘅規矩咧？就係有3條路俾你走，一你要選立法會，哦唔係 N 啊，哦去做人大，選人大，哦委任你做全國政協。因為政協係委任嘅，3條路俾你走，可能就再唔係話 N， 即係立法會議員加人大，或者立法會議員加全國政協，我覺得會唔會係咁咧？嗱，因為我特別要提一位議員啊，因為當日咧，我同佢一齊選咧，我已經發覺，哇，佢講嘢完全口齒不清啊，係嘛？亦都係喺成個議會裏邊咧係最安靜嘅。嗰位姓蘇嘅議員，咁佢係全國政協嚟嘅喎。最近我翻香港咧，就猛見到佢哋喺小巴度賣廣告喎。嗱，我都好留意佢會唔會能夠留低。而家冇人留意到佢，但係佢能夠留低又繼續選到咧，我就會覺得有啲搖頭咯。嗱，我而家就決然一心獨立思維啊，我冇乜所謂啊，我唔怕得罪人。但我就覺得為香港好咧，你揾到佢真係講嘢講清楚先得㗎。做議會唔同嗱，你話揾佢去做官員可能另外一回事喎，因為做官員咧可能真係睇你做唔做得嘢，唔係個個人習慣面對傳媒。但係做議會唔係講啊嘛，議會你就真係一係就講嘢，一係就投票，係嘛？你去推動啲嘢啊嘛，你唔同做官員，唔係做行政，係兩回事嚟嘅。所以咧，我諗你而家都抄到係邊位姓蘇嘅議員啊？得罪人啦！孤隱其名啦，咁啊唔好講咁多但係唔係我講啦。㗎，連內地係啊，啲記者駐香港啲記者同我講話，好怕訪問佢㗎，因為講話好因為冇耐都唔知想辦法。講乜啊。係咁呢個咧係咪適合做議員咧？我覺得係要説明特區政府嘅政策，呢一個係必要嘅。因為咧你只有清晰咧，人哋先明你究竟講緊啲乜嘢。咁啊，大家努力啦嚇。咁啊，佢會唔會連任咧？我覺得連任嘅機會就唔係好大嘅嚇，因為不過而家其實一就冇人留意睇到嘅到佢咯，冇人留意到係啦。佢咯。係啊，冇錯。咁啊，呢單嘢會係點樣咧？我哋即管拭目以待。咁其實咧，而家香港嘅情況咧，其實我覺得咧係個局勢已經定晒㗎啦。咁嗯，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講真啦，我就睇到話，而家立法會嘅參選人要有犧牲奉獻嘅覺悟啊，呢個好嗯，重要啊。
嗱，呢個好重要啊！點解犧牲奉獻咧？我係今次先至睇到，之前唔係嘅，之前冇睇到呢個咁樣嘅講法嘅。咁亦都有唔同嘅傳聞流咗出嚟啦，譬如好似年屆70就要退休啊，各個板塊都要交人等等啊。所以見到咧，某啲立法會議員咧塊面咧真係黑過鑊撈，冇辦法，因為鋪排咗咁耐，都係諗住今次實食冇黐牙，一定連任㗎。但係事實上就唔係。咁啊，其實係咪因為個人因素嘅問題咧？我就覺得未必係嘅，而且係更加深層次嘅一個考量點咯。因為老實講啊，就呢個大變局之下，國家同埋香港需要啲咩人？呢個係重點嚟嗱，呢個絕對係重點嚟，係嘛？係因為而家8年未接大變局啊嘛，15規劃又上馬啦。咁啊，中央同市民咧點解要揀你先？嗱，呢一個好重要嚇。我覺得呢篇文章咧講得好清楚、好清晰嘅。咁當然啦，佢一位叫蔡成嘅人士咧就來稿嘅。咁當然啦，我揾過蔡成呢一個名，其實就如果睇翻我哋出名嘅人士啦，就已經離咗世㗎啦。咁當然唔係佢啦，呢係假借一個名去講嘢嘅啫。可能筆名嚟嘅。咁而家呢筆名嚟嘅，呢個基本上肯定係㗎啦。咁同埋咧，仲有中央同埋市民點解要揀你？你係咪具備為國家犧牲奉獻嘅覺悟咧？呢個好重要。咁同埋咧，可唔可以運用你自己嘅獨特優勢？咁啊，真正超級聯繫啊！咁啊，尤其是睇到地緣政治啦、經濟啦、軍事啦、科技格局啊，而家嘅情況咧瞬息萬變嘅。咁啊，暗潮洶湧啦。咁香港咧喺各種內外挑戰同埋壓力之下咧，要持續發揮佢作為國家連通國際、銜接經濟內外循環嘅重要節點嘅角色啊！呢一方面咧，我都同大家講過，《中國日報》嘅副總編係嘛？而家未知道佢係嚟香港做乜嘢，但係咧，我見到佢如果要落嚟嘅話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喺對外宣傳嗰度咧要做更加多嘅功夫嘅。睇翻呢篇文章就更加肯定我所講嘅嘢係冇錯，因為咧14.5規劃中央咧交俾香港嘅任務咧係咪已經完成晒先？好似仲未喎。15規劃嚟緊啦，咁啊要點樣做咧？所以而家係加快步驟，要完成咗而家要做嘅嘢，因為香港實在太笠落啦。咁大家見到嚟緊呢幾年裏面咧，李家超亦都非常之緊張，喺個14.5規劃裏面，北部都會區咧，佢係要盡快咁樣完成，唔可以再俾佢再拖啦。如果俾佢繼續拖落去咧，咁啊大劑啦，咁啊香港唔使玩，同埋你達唔到個成果啊嘛，咁會唔會換人想再嚟去做咧？咁所以我就睇到李家超喺而家呢一刻，佢係要完成國家去指派嘅任務，所以必須要去做啊！嗱，呢個自己觀感，馮 Sir 你又點睇咧？嗱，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家超 Sir 咧，嗱都係每一個人都有個心魔嘅。啊，每個人都有，你有我有，啊家超 Sir 係更加會有。佢有個心魔咧，就一定係想10年。但係咧，我覺得反而家超 Sir 咧，假如佢真係清醒嘅咧，佢應該咧就一路應該諗住個心態就係我只做5年。我成日都咁講嘅啫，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唔係一種一往無前嘅勇氣咧，香港嘅問題太難解決啦。你睇高爾夫球場已經知啦，搞來搞去，最終而家冇尾個樓。雖然我嗰日同嗰位政府高層講，佢話冇基建啊嘛，冇錯冇基建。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北部都會區都冇基建㗎啦。你真係要做，你哋應該做到基建㗎。而家嘅問題咧就係你俾班利益固化藩籬咧，就睇到，哈哈，原來你唔敢喐我嘅咁。你為咗5年之後要重新投票，你唔敢搞我嘅。又或者最近嘅網約車雖然係做得唔錯，但唔好忘記喎，最終都係因為北面有人嚟勸掂咗班的士大佬喎。咁即係北面就覺得其實你根本搞唔掂班人，你搞唔掂班人咧，咁你仲想連任？嗱，我唔係話佢一定連任唔到，而家傳出嚟嘅消息話冇人，但唔好忘記喎，頭先我都講過啦，KK Sir 細佢2年嘅喎，選舉時都係68歲嘅喎，咁 OK 嘅喎，哇唔到70大限喎，反而佢真係大限喎，咁當然啦，我估為咗唔想個政府撕裂咧，多數咧都係一個候選人嘅啫，咁但係到時跟住佢2位跑馬仔，咁好自然一句就話，喂佢70歲喎咁佢有咩驚天動地嘅功績，一定要讓佢連任咧？又或者有咩佢已經做緊，而又做得幾好，開咗個頭，一定要俾佢咧？又好似未有喎。家超就自己都公開講心急如焚喎。
係嘛？夏寶龍主任今年2025年2月初去睇過北部都會區喎，而家我估都係多幾棟樓嘅喎，冇咩新嘅企入咗去喎，呢個係問題嚟嘅喎。仲有就係本來就因為2019之後，我哋需要有武將坐上去，但係跟住香港而家係需要咩啊？增強國際聯繫啊嘛，招商引導資啊嘛。咁你家超常好不幸被人制裁啊嘛。咁既然你知道你自己被人制裁咧，你就跌埋心水，做好呢5年先算。呢個第一。第二，仲有一個好大問題喎，點解你會心急如焚啊？係咪真係純粹啲地產商唔投地，所以你做唔切啊？唔係喎，係個執行力喎，係個落地嘅能力喎。落地能力喺邊啊？喺公務員度咯。咁公務員事務局局長永遠都係 A.O. 做，公務員事務委員會永遠都唔俾其他人入去。你家超 Sir 過去3年冇喐過手喎，而家你先話喐手，你都仲係將阿楊何蓓茵擺喺度喎。楊何蓓茵仲係為公務員死撐喎，又話哎呀唔係個個自動跳 point 啊，我啲公務員都會炒啊，講埋啲老點我哋嘅嘢喎，又永遠都唔設副局長喎，唔俾外人染指喎。國中之國，港中之港就係 A.O.，而李家超 Sir 掂都唔敢掂翻 A.O.，你估上面真係覺得睇唔到嘅咩？上面一早睇到啦。我覺得而家咧有傳聞話國家隊進場，我又唔覺得完全係，但係我會覺得咧，假如中央能夠咁大刀闊斧咁勸掂呢啲人去退咧，我覺得下一步咧就係會執公務員。假如我係家超 Sir 嘅智囊咧，我做咗阿莊姐嘅話，我就會同佢講，特首你應該喐公務員，特別翻 A.O. 喐 Q 咗佢哋先。而家就話唔係喎，我啲 D8 走晒啊，咁啊 D6升啦，D4升啦，唔係咁啊，點解唔可以外邊入嚟啊？點解唔可以外邊入嚟？問題佢制唔制啫嘛？咁你唔 think out of the box 咪死得咯啊！嗱，絕對 think out of the box 嘅。如果唔係咧，香港就冇前途㗎啦。你一定要進行一個好大嘅改革，尤其是咧喺個公務員系統裡面，我哋都同大家講咗好多次，就係話 A.O. 嗰度咧係令到香港成個公務員系統咧係僵化咗嘅，呢個係100%嘅事實。咁點解唔喐咧？可能就係裡面牽涉到好多人嘅嗰個利益所在啊。咁大家知道啦，係嘛？你見到而家唔少嘅即係處喺上位嘅人都係喺公務員體系度出嚟嘅。咁當你嘅體系咧要變嘅話咧，咁啊會動到好多人嘅娛樂，呢點亦都係鐵一般嘅事實。但係我哋雖然睇到咁樣樣，但係你要變，始終要變㗎啦。因為譬如好似我哋中央，其實個改革都一路行緊㗎。你要變，嗯，當然會出現好大問題啦。但係出現好大問題，咪解決佢咯，係嘛？你一路喺度即係不斷咁樣樣去令到呢件事繼續咁樣存在，其實對於好多香港人咧係感覺到非常不滿嘅。因為最重要嘅就係，喂，而家呢件事你唔改，你政府何來改革咧？係嘛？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咁啊，更加重要嘅就係你政府唔改革，咁其他啲人咪一樣咁樣樣去，即係我唔好話私相授受啦，只不過有好多嘢該做就唔做咯，係嘛？咁呢啲咁咁喐咯，亦都唔嘅情況想喐咯，係啊，唔咁樣亦都唔係啊，想喐咯，冇錯啊，係嘛？呢一個問題係好嚴重㗎。因為點解嗱，啊？譬如我講一樣嘢，交俾你，譬如唔好意思，我打斷你。譬如好似你大衛想咁多粉絲，香港電台從來冇嚟揾你嘅喎。嗯，咁你用係公帑點解唔揾下呢啲掂嘅粉絲啊？你話啊立法會議員我唔想揾啊，驚溝亂咗咁樣。點解你唔揾下大衛 Sir 啊？大衛 Sir 冇三權裏面冇公職，又有咁多粉絲，點解你唔善用佢啊？你班嗰度嘣測測，點解啊？就係班 A.O. 保住啲黃人喺度搞共咯，呢個咪就問題咯。咁你估上邊睇唔到咩？上邊會覺得我中央台如臂使指，咁你話我要如臂使指無線電視梗係難啲啊，始終都係私營電台。咁啊港台唔得，咁啊港台可以都係你班 A.O. 自己私相授受啊，自己做嗰啲副台長、台長，自己玩晒。點解你唔可以有一啲愛國愛港嘅高 Sir 啊、你呢啲？唔好話去做行政啊，喂，做下 host，即係做下呢個主持都好啊。喂，港台揾你做主持，我覺得你唔會唔制喎。你只都話喂，我睇下點樣遙控幫你做，或者每個禮拜翻去一日幫你做都 OK 噶。咁你估唔得咩？你估
你做啲粉絲唔會租到過去咩？班友就係唔俾我哋呢啲人做，唔好話俾我啦，我啲前朝官員佢哋興我啦，咁你冇啲問題啦，高 Sir 冇呢啲問題啦，係嘛？以至到老闆娘冇呢啲問題啦，係嘛？儲基興冇呢啲問題啊，完全唔係前朝官員啦，你咪睇到呢啲問題咯。揾你哋去做，你哋去批評。喂，水嗰個事件啊，港台佢真係做得好精彩啦！俾你而家嚟坐喺港台做主持，你會對水嗰個事件，我哋仲要客氣啲啊，你都會覺得喂，真係要諗諗喎，咁都得，就咁輕放過唔得嘅喎，咁係嘛？咁你港台都會精彩好多啦。而家呢個問題就係唉，班 A.O. 喺度護住晒、冚住晒、保護啲黃人。香港咁大問題，而家早上睇唔到你就死硬。咁啊，而家亦都睇到啦，政府咧宣布高層嘅官員任命，其中現任嘅行政長官私人秘書郭黃榮琪咧，就喺10月27號出任政府物流服務處嘅處長，接替咧已經喺9月19號前展開退休嘅休假嘅陳家順。咁其實呢一個做法咧，我覺得係咪可以解決到問題咧？唔知喎，係嘛？應該解決唔到係嘛？始終都係同一樣嘢，喂，呢個係嘛，馮 Sir？呢個就係揾一個就嚟退休嘅人啃咗佢，但係佢嘅退休金冇受影響。咁你叫啲公務員點會驚你啫？你冇牙老虎咯。家超 Sir 梗係真係想連任，你就立威啦！我就炒你，就炒你 Carlson。你夠膽同我就打官司啊？唔緊要，我哋至少有成千億嘅錢喺後邊，慢慢同你打。你有幾多個億同我打？打到你瞓喺度啊！至多咪打到上 CFA 咯。除非 CFA 判我哋輸，咁我賠俾你，賠斷千萬計賠俾你，好未啊？梗係啲官真係判我哋輸，咁咪去咯。當然，咁你就會牽扯埋阿黎智華嗰啲啦，就係呢一個財富局嘅秘書長啦，佢係成個 Tenor Board 嘅主席。咁而家問題就係，你會即係北京冇眼睇啊嘛？佢會睇吓，佢又就嚟退休，你俾佢孭晒，哇！假如我哋用呢個方法喺內地去反腐，咪死得，永遠都反唔到腐，全部揾啲退休嘅人孭晒佢。內地唔係喎，你退休我都追你啊！一樣要你坐監啊，一樣要你嘔翻啲錢出嚟啊！咁啲人先至唔敢付啫嘛，不敢付、不想付嘛，不能付嘛，不會付嘛。如果唔係，真係睬你都傻啦！喂，你發覺原來你個反腐係冇牙老虎嘅，等於而家就係、你唔好話反腐啦，而家就係反台政，你係做得唔好噶啦，俾人咁樣老點咗，咁點會俾人老點啊？你話制度有漏洞，喂，制度永遠都有漏洞噶啦，你好心裝無心就一定有漏洞嘅，咁所以需要你呢班咁高薪嘅公務員睇住咯。如果唔係揾個普通嘅中學畢業生坐上都得，使乜要你坐啊？使乜要你過五關斬六將做 A.O.，都要慢慢爬上去啊？就係因為要有啲人睇住啊嘛。如果咩都係可以制度做嘅，咁 A.I. 做晒得啦，使乜你做啫？美國總統唔使選，特首唔使選啦，揾個 A.I. 咪得咯。揾呢個咩 DeepSeek 嚟做咪得咯？攞嚟講嘅嗱，呢鋪其實我覺得失分㗎。喂，即係你唔好當北京係死㗎啦。嗱，假如能夠有今次有咁大嘅影響力，能夠說到呢批都係勞苦功高嘅建制派人士唔選，證明北京唔係盲嘅咯，北京亦都真係會發功嘅咯，係嘛？的士都想搞罷駛，亦都有人落嚟勸佢哋唔好，又真係勸得掂喎。咁即係證明北京知道自己嘅影響力喺邊。咁我覺得只係因為基於一國兩制，唔會走到台前，但係亦都知道特區政府真係有佢嘅短板，你唔好唔掂班友。我總唔信家超 Sir 冇得掂啊大主席啊，佢嘅大主席不如你退啦咁樣，等於一句話，咦，我哋有三權互相制衡喎，你點解叫我退啊？關你咩事咁？收得工啦，係嘛？呢個完全同意啊！老實講，梗係唔係行政嗰方面去決定要唔要你退啦，係嘛？梗係更高層次地要決定啦呢一件事。咁啊，見到李家超就會喺16號嗰一日咧，就會舉行行政立法同心治港創未來。咁啊，要加深了解選舉對一國兩制行穩致遠
同埋特區良政善治嘅重要性啊。咁其實咧，佢話唔理你係咪連任咧，都會獲邀出席嘅。咁咧，另外據知咧，愛國愛港嘅團體啦、社會各界嘅代表啦，同埋咧專家學者咧都會獲邀。有資深嘅議員就估計咧，屆時咧就會總結本屆議會有啲咩做得唔好。哇，咁啊好大鑊喎嚇，好多嘢都做得唔好啊，係嘛？OK，對下一屆又有咩要求？咁另外亦都有議員亦都認為啦，由於咧受眾唔單止喺立法會議員，相信咧當中有唔少咧係可以競逐議席嘅潛在人選啊。咁咧預計今次咧即係個選舉咧應該都會好多人㗎啦。咁其實最大問題係咩咧？行政、立法、司法三者要合一，係嘛？唔係話邊個大晒，而係要合作。大家合作咧，咁香港先有前途嘅。咁而家咧面對住香港嘅咁多嘅問題咧，我覺得好特別。立法會人數真係唔少啊，90人啊嘛，係嘛？咁啊，今屆得89人啦嚇，有一位從缺，咁就冇再上啦。咁但係問題好大咯，因為始終有好多嘢都未得到解決啊。甚至而家有啲聲音就話：喂，唔使年齡啦，係咪？又唔係選美係嘛？我覺得有時候年齡係一個參考嚟嘅，同埋你做唔做到嘢係最重要嘅。譬如你淨係喺啲即係社交媒體上高影下相啊嗰啲，呢啲唔叫做咧。係令到大家知道你究竟做咗乜嘢，而係真係咧要為市民服務咁樣先至最重要嘅。我都有，我想講多兩點嘅。第一，今年年初嘅呢一個 KK 園事件，我諗北京都看在眼裏咯。嗯，點解冇一個家屬會走去揾你立法會議員嘅？真係所有家屬都黃嘅？我又唔係好信咯，北京都唔會信咯。北京會諗個家屬個命喺人哋手喎，咁重要嘅事，佢會仲同你仲政治劃界？梗係唔會啦！你幫到我就揾你，你幫我唔到，你話你乜？話你幾支持民主，幾支持西方理念都冇用啦，係咪先？你嗰位余先生又唔係話佢可以揾到美國領事館，揾到英國領事館，啊揾到啲五眼聯盟，啊必要時甚至可以打俾美國嘅助理國防部長咁，咁我咁啊梗係揾你啦，因為你掂啊嘛，有乜事咪踩平佢咯，係嘛？你又唔係喎，你就係其實就係幫人開記者會啫嘛。咁但係點解冇一個家屬係揾啲議員咧？點解啲議員會漏晒招？呢個係問題嚟嘅喎，而呢個係全香港都譁然嘅喎，特別係黃星事件之後喎，1月初，當大家都睇到內地嘅呢個明星哥哥啦嚇，即係唔好話佢小明星啦，話唔定第日變黃曉明咧。咁但係佢出事之後，你竟然你覺得香港好似冇嘢發生㗎？又好似冇乜人質詢喎，即係都話啦，假如我喺議會，我就會質詢啊，即係質詢到好都唔係話去質佢咧，就會叫我啦請阿鄧局長講講，喂，其實我哋仲有冇啲個案係未處理㗎？會唔會有香港人啊？咁跟住鄧局長話冇，咁啊冇事啦，咁啊大家安心啦，我盡咗嚴責啦。但係現實就真係有用十個啊嘛，定11個？係啊，係咁啊，幾死未？差唔多。21個或者之前嗰啲，或者阿余德寶幫手搞嗰啲。係冇一個家庭揾你喎，89個都冇揾喎，撇除咗大主席啦，88個都冇揾喎，點解啊？呢個第一個。第二咧，我就啱頭先聽到個消息喎，話本來咧幫阿大主席搞個餞別宴咧，大家喺中銀嗰個頂樓食餐飯咧，好似係因為場地問題取消咗喎。咁估計咧就因為大家覺得，唉，坐埋喺度呻吐苦水，就不如冇食啦咁。我都覺得佢哋都幾黯然啊！我唔係話幸災樂禍，但係我相信以北京我哋國家處理咗政務咁耐咧，冇可能冇諗到呢啲反應，都大刀闊斧咁樣做，都能夠幫手勸退。所以嗰班咁嘅80年代、90年代咩黃偉綸嗰啲咩 A.O. 出身啲人咧，唔好話斬斬啊，唔好以為乜事都冇啊！北京喺度執緊香港，重塑緊香港。一國兩制，佢唔會自己出面，佢唔會派個黨委書記，唔會派一個唔係香港居民嘅人嚟去入政府。但係我會覺得，無論議員好，無論呢一個啲A.O. 啲位好，唔一定再係你自己港中之港或者國中之國自己玩晒。我覺得唔會。北京已經睇到呢個問題，
特別就係假如出年到呢個時候10月度，家超 Sir 都交唔到功課，咁佢一定會話㗎。假如即係北京問起佢，咦點解仲交唔到功課嘅？咁佢就話：誒啲公務員唔協作，一定係咁講啊。咁當然公務員唔協作啊，咁我揾個人搞掂啲公務員㗎咯，係咪啊？完全認同馮 Sir 所講啊！嗱，其實時間就俾咗好多㗎啦，機會都俾咗好多，要做咧就盡快完成咗佢，呢一個係重點嚟嘅。如果仲喺度拖拖拉拉咧，我覺得咧個問題真係好嚴重。尤其是而家香港人睇到咧，中央對付美國嘅情況咧，真係好辣手嘅，係嘛？大家見到我一步都唔退嘅，咁香港當然要辣手啦，唔辣手，咁點樣可以令到香港人真係了解到而家國家要行嘅呢一步係重中之重？如果香港係出現咗問題，幫唔到國家手，我相信大家都唔同意。所以我覺得呢一點李家超真係要諗清楚，究竟要點樣做咧嚇？我覺得係唔係可以喺香港歷史上嗰度留名咧？呢個留名咧好重要，我希望係好嘅，唔好係衰嘅。如果係衰嘅，真係太大鑊啦！我哋真係好有寄望㗎，係咪啊，馮 Sir？加時間俾你總結下你。係啊，我好有寄望嘅。不過我覺得家超 Sir 咧，你喺陳家信嘅事件度咁樣處理咧，輕輕帶過，只係換咗個處長咧，冇意思嘅。因為陳家信其實毫髮無損㗎，係嘛？叫做咩啊？全身而退㗎，冇話罰佢俸喎，係咪啊？咁仲有黎智華咧，呢位 A.O. 咧，你作為 Tennis Board 嘅主席，原來唔使孭飛㗎。喂，咁跟住所有啲 A.O. 就覺得唔使驚嘅，得㗎啦。只要我係 A.O. 我就有免死金牌，我話知你啦。啊，你北京我做乜？我係咁啲耍下你就得㗎啦咁樣，因為唔會有事嘅。到時佢又攞住多段千萬嘅錢退休，至多咪俾人質兩句咁樣，俾死人馮偉光話我哋咩人頭落地咁啊，死唔到人嘅啊，我啲錢都仲係咁多嘅咁，特區政府唔會 stop 咗張 paycheck 嘅，咁咧就問題啦。真係唔好當北京睇唔到嘢，因為今次能夠喺立法會咁雷厲風行咧，其實就出咗個信號，就係佢需要喐手嘅時候，佢會發揮佢嘅影響力喐手，而真係令行禁止嘅，如臂使指嘅，排住隊話棄選，你已經睇到嗰個影響力。嗱，我唔會話呢個唔係好事，我覺得呢個絕對係好事嚟嘅，因為有啲嘢香港係搞唔掂嘅，我都話咯。唔通你家超 Sir 走去同大主席講咩？你都70幾啦，不如你退啊，留翻俾個後生啲嘅做咯。佢真係睬你都傻，係嘛？好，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到此為止啦。因為馮 Sir 跟住就要去旅行、出差同埋受培去影相，訓，係啦，仲要影相，所以同埋入咧有營讀書。幾個禮拜見唔到，係啦，要去讀書，咁啊，所以有幾個禮拜見唔到馮 Sir 嘅。我哋祝馮 Sir 一切順利啦嚇，快啲翻嚟。各位網友都等緊你嘅。OK，好啦，今日節目 OK，時間就到此為止，感謝大家嘅支持，拜拜多位。拜拜。